Hello，大家好啊！草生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，或者係講翻現有遇到嘅情況啦。大家我而家喺呢個馬騮山，就係呢個獅子山嘅嗰個咩引水道啊！咁呢度四圍都好多馬騮啊，呢度馬騮，有馬騮。四圍都係啊，咁交代翻呢輪遇到嘅一啲好人好事啦，甚至乎一啲高科技啦，發展緊嘅嘢啦嚇。咁正因為咁咧，有好多嘢好有趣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先多謝大家對草星嘅支持同埋鼓勵。雖然你哋都經常唔點讚嚇喺我啲頻道裏邊嚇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反正能夠喺度，仍然喺度，仍然支持草星嘅人，非常非常之多謝同埋感恩大家。呢個馬騮仔幾得意，睇下先，見到啊？喺度做乜嘢啊？佢喺度捉樹蟲，咦？可能食蟲噃，幾得意佢，咬屎忽，喺度咬屎忽，咬緊屎忽，咬緊皮，咁就係啦。都講翻而家個時間環境係好快，好多嘢發生緊，好多嘢正在處於一種變化當中，變化。我近期所收到嘅信息啦，見到嘅嘢啦，又見到呢個宇宙喺嘅議會啦，佢哋嘅星際議會喺上邊啦。我只係見到佢哋一群人咯，但係又見唔到佢哋喺度講咩，我仲未去到佢哋嗰個頻道。咁所以就好有趣，好得意呢一家人啊！都見到唔同嘅嘢，唔同嘅事件正在發生啦，同埋近期好多人就係容易撻着啦、勞氣啦、隨時打交啦可能今年年尾都能繼續會有所唔同嘅事件發生。咁正因為咁咧，咁我又遇到好多或者前一世啦，或者喺過去日子裏邊曾經都係一齊經歷呢個轉世嘅朋友，又遇上啦。咦，有趣㗎，係一家。你睇下個豬豬，睇下佢哋，好得意啊！你好啊，豬豬，睇下小豬豬，你睇下。係咪好有得意啊？我諗好耐冇行喺度都，太耐冇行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就難得都係想選擇送完貨，順便上嚟呢度咁遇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，咁包括埋我之前喺一個銅鑼灣個朋友搞咗個展覽，搞咗個活動啦。咁我又幫佢將我啲畫啦擺咗上去啦，幫我啲靚畫擺咗上去啦。咁兼且咧又咁巧喎，擺完畫，我朋友嚟探我，一齊去食飯，去書展，去完之後咧又遇到有個朋友去嗰個叫咩啊？德成樓啊，喺灣仔嗰度，即係一個善長人翁買咗之後咧冇用啊，擺喺度俾大家一齊去租用一個藝術場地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就得意嘅。咁點樣得意法咧？就上去就遇到睇畫睇唔同嘅展覽啦。咁更有趣嘅地方係咩咧？又遇到
一個朋友，一個唔係啱啱識嘅朋友，應該咁樣講，啱啱識嘅朋友。咁啊，原來咧好有緣分喎。咁又識到個小妹妹啦。所以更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個世界有啲嘢咧，係咪叫做同頻效應咧，或者叫做一定係同時間事件發生緊呢嘅咧？咁啊，好有趣。嗱，咁草星而家見到影住呢一棵嘢係咩嚟嘅咧？咁呢一棵咧就係我細個時間食過嘅，係一隻桂樹個果實。睇下先，好似係桂樹嘅果實。大家見到啊，嗰次我喺呢個行呢個筲箕灣嗰個柏架山徑咧，就有見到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桂樹啊，桂樹嘅果，但可惜咧冇乜營養啊，所以啲果實咧基本上咧係食唔到嘅。咁因為以前呢個果實咧好甜好甜嘅。咁啊，都係一種中藥嘅一味啦，咁啊，所以啲你留意下跌咗個地下度好多，啲馬騮都唔食，因為個甜度冇咗，好啦，執粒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呢隻桂樹，咁佢以前咧佢有幾塊幾塊嘅，熟咗之後咧，佢老樹熟咗之後咧，好甜好甜好甜嘅。咁所以咧就佢以前個果個糖分咧就相當高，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已經未熟就跌咗落嚟，未熟跌落嚟咧，咁啊已經因為糖分唔足都冇用，咁呢個就佢個樹葉啦，呢個係佢個小果實啦，見啦，係啦，咁啊好有趣啦，佢而家係咁跌緊落嚟，咁啊即係證明呢度個養分同埋嗰個棵樹下邊嗰個氣根個養分唔夠，呢個係肯定咗噶啦。如果唔係佢唔會咁嘅，咁呢一棵啦，呢一棵係啦，咁隔籬呢一棵就唔係啦，呢一棵紅膠木。好啦，我哋繼續，咁咧就遇到嘅人咧就好需要去交流，咁又好需要去遇上。咁特別係近呢段時間咧，咁我遇到嘅事件咧係好有趣，明明係唔相識嘅，突然間只係答咗一句說話，就好似一傾就傾到冇辦法再停啦咁樣。咁包括埋我而家啱啱有個好朋友，即係識咗3日就已經有好朋友。咁一個係做一個光眼罩嘅一個朋友啦。咁有個妹妹介紹我識咗之後，咁我試咗部機之後，咦，原來大家都係老靈魂喎，都係一個喺呢度要顯化、學習顯化、學習去幫助別人成就自己嘅一個老靈魂啦。咁正因為咁咧，好有趣地發現有一隻白鶴見到喺前邊。我鬆近啲，喺度食魚啊佢。咁唔知大家慣唔慣啦？草星咁樣揸住部機喺度行咧，咁希望有個新嘅模式俾大家體驗下，聽緊草星喺度發風、吹緊水嘅時間，有個視覺觀感啦，唔使成日睇住我嘅，我又唔係靚女，又唔係靚女，又唔係乜嘢，係嘛？雖然我都係鬼鬼地，雖然我都係有啲似外星人，唔緊要。咁有趣嘅，有啲花，唔好有趣啊！我拍個近鏡俾大家睇，唔好得意咧。大自然咧，就真係佢係我老師啦，睇下幾靚。
前幾日落好大雨啦，咁啊特別呢條路就好多水啦。咁咧就嗱呢隻就嗱介紹俾大家先。嗱而家我手上見到呢隻咧就叫地圖花，地圖花就啲花好靚嘅。咁呢隻咧就屬於一個叫做唔係喎，呢隻咧係屬於呢個金九隻嘅亂啊，即係叫連亂葉啊。呢隻咧就係芒萁，咁呢隻咧就係長葉呢個海金沙，咁啊好多嘢玩啊！大自然裏邊係啦，咁啊當我哋認識佢、愛護佢、同佢傾偈。感恩於佢，嗱呢度幾多地圖花，好多都係地圖花嚟。咁啊，另外呢一隻係咩咧？呢隻就係我成日食嘅野菜啦，就係嗰個咸豐草。呢條引水道徑咧，其實就好舒服嘅，大家有時間可以過嚟兜個圈，打下卡又好，乜鬼都好啦嚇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平路、石屎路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嘅地方嚟嘅。咁都講翻正話個問題啦，好有趣。咁我戴住我朋友個眼鏡之後咧，就發現啦，呢個都係一個令到每個人嘅思維同埋嗰個大腦神經咧可以開發，甚至乎修復嘅一套光鏡光眼鏡。咁佢裏邊咧有光發出嚟，但係同時咧佢係激活等你嘅神經元去重新去連接，甚至乎如果你有啲未開發嘅部分咧，特別小朋友啦，效果會更好。而老人家咧，如果係神經元方面出咗問題，或甚至乎失智啊，出現其他問題啦，我相信呢部機咧，一定得嘅。咁因為佢都話俾我聽，有啲案例係發生緊，咁所以就好神奇。咁啊遇到呢啲咁嘅科技，咁土星近期又前嗰輪都介紹過，我哋用咗個瑞士嘅朋友嘅科技啦，又可以醫治一啲奇難雜症啊，坊間冇辦法醫嘅嘢啦，都可以通過部機去做到啦。咁前嗰輪咧，我又試咗一部咧叫做約樂嘅一部系統。咁純粹聽嘅音樂咧就冇乜嘢嘅，就唔會太大個反應。而加埋瑞士個能量系統嘅時間咧，嗰個系統係完全兩件事嚟嘅，完全兩件事。話呢一樖咧就係好耐之前噶啦，已經，因為之前咧俾人斬斷過噶，唔知點解嗰啲人漁農署班友咧斬斷棵樹，咁呢棵係咩嚟嘅咧？唉，呢棵就係樟樹啦，之前斬斷過嘅，成支棍喺晒度，咁啊而家生翻嘅有枝咁樣，都祝福佢啦，多謝你啊！咁呢啲就係啲另外啲可能係正我唔知係咪嗰家人咧，啲野豬。咁就更有趣嘅地方就係部機咧，我自己試咗咁多次，咁而家數下都已經試咗成10次咁滯。我發現我見到粒子添，我最初都唔敢肯定見到係乜嘢，咁我發現咧原來係啲粒子嚟。喺個粒子嘅狀態下，或甚至乎一種我大腦神經嘅細胞都好似見到咁同時咧喺個畫面上咧，你會見到其他嘢喎。咁我仲見到個災難，見到好多人趴咗喺度。咁我已經第2次見到啦。咁正係咁嘅情況咧，唔知係咪即將會發生其他嘅一啲事件簿啦，或者叫做可能係大災難啦，唔知道。所以我只係話俾你聽，有部機咧就幾有趣嘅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，下次去介紹下，睇下有冇地方可以介紹俾大家玩下，接觸下呢方面嘅一啲新嘅科技啦。其實都唔新嘅咧，香港一段時間，少人知咁解啫。好，繼續。
重點係我察覺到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近期俾我遇到晒好多啲咁嘅高科技啦，提升個人意識啦，係改變人嘅生活啦，令到人哋能夠覺察啦，修復神經啦，甚至乎係一啲環保，係非常慳電嘅環保產品啦，等等，呢啲都係涉及到同呢個大地共存，同埋呢個維護地球或者係保育呢個自然環境嘅一啲好人好事。咁有時諗翻轉頭嘅時間，咦？點解我會突然間會遇到咁多嘢咧？仲要係拱埋嚟一堆咁樣，突然間步咁走埋嚟咁咧？咁係咪要做啲嘢咧？可能係喎。咁做啲嘢，咁點啊？咁要錢㗎喎，係咪啊？所以我而家咧都係同上面傾緊偈，放水，做嘢就要放水，係啦。咁冇水搞唔掂，要山水。所以如果冇水就要散水，即係粵語片講，冇水就要散水。咁所以就都係有啲計劃出嘅。咁甚至乎而家同有啲朋友夾開就係話，咦唔係喎，可以做其他嘅一啲身心靈項目啦，甚至乎草星而家開辦緊嘅一個情緒價值嘅課程。咁情緒價值咧就唔係一般人所講嘅情緒價值啦，一定唔係你哋喺出邊聽到抑鬱症我又點處理，各方面嘅嘢點樣面對問題，食藥各方面，唔係，草星唔係講呢啲，草星講呢啲，因為講呢啲實在太過晒時，而且係未必幫到，真係幫到人。重點就係話我哋要點樣幫到人，同埋一樣嘢咧係要持久性，唔係話你聽完草星呢個課程之後就會覺得識飛啦咁樣，或者唔記得咗咁目的就係話你聽完之後，你係能夠掌握到技巧，而且係令到你自己嘅生活情緒係可以改變。改變嘅意思即係話，包括埋你嘅工作啦、生活咧、家庭啦、個人啦，都可以提升到一種快樂啦、豐盛啦個機會。嗱，當然啦，你話草星係咪聽完草星一堂課就會做到呢樣嘢咧？唔係。如果你要完整聽到我呢堂課咧，起碼要四堂先聽晒，因為係有個唔同嘅步驟同埋嗰個方式嘅。咁淨係聽咗喎，咁你只要做記錄，肯去做就得噶咯。你起碼唔使食藥啊，你唔使去睇醫生啊，係咪？你唔使話俾人聽你做緊啲乜嘢啦。仲有一種方法就係話，我而家呢個朋友俾我試嗰部機啦，就係部機就可以試嘅。咁點樣體驗完部機你個情緒係好咗，食飯出嚟瞓覺，咁又好瞓咗，各方面個大腦思維清晰咗，樣嘢都好似靈敏咗咁樣，好咗。坊間的而且確有好多咁嘅科技咧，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問題就係話睇下邊個類型係能夠快咯。咁我自己試過咁多唔同嘅科技啦，或者唔同嘅所謂嘅一啲唔同嘅產品啦，咁樣，我覺得呢部機好似係實際啲，因為佢直接到你嘅神經元，直接通過你大腦嘅神經元裏邊咧，去重啟你嗰個自我修復功能。最基本你唔使食藥，你淨係聽同埋戴住部眼鏡啫，就搞掂啦，係咪？既又冇入侵性。又冇話要打針食藥，又冇話要好似有啲人話腦接口，要帶住部腦接口機，咁咧就會佢會個銅片咧就黐住你個腦袋嘅，咁跟住咧就或者有支針啦，未必係銅片嘅，咁突出嚟嘅嘢啦，黐住你個腦啦，咁又要發射一啲乜嘢嘅波入你個腦裏邊咁樣，咁呢個當中都會存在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你話我贊唔贊成喺呢方面去介紹俾大家咧？咁好老實，我就唔會介紹一啲入侵性嘅嘢咯。咁因為入侵性嘅嘢咧，都係存在危險性啦，唔知道會有啲咩發生啦。咁而呢部光機只係一種發出個光，咁個光咧就令到
個身體咧，去同我哋嗰個神經元咧配對，咁啊通過光同埋你哋個思想裏邊咧產生個震動咧，去令到你個神經元咧係能夠揾翻自己我就叫做點講咧，就揾翻一啲可以自我修復嘅部分啦。咁講點解我影呢棵嘢咧？呢棵嘢可能係蓖麻。可能係蓖麻科，呢有幾棵，因為我見唔到個種子。大家可以認下，睇下似唔似蓖麻科？咁呢度都有一棵。咁啊，蓖麻有咩用咧？佢葉同種子就更加有用啦。種子本身嚟講就已經係可以做油啦，蓖麻油啦，可以做一啲護膚品啊，甚至乎做其他嘢。以前咧，蓖麻就攞嚟做咩咧？係攞嚟做呢個潤滑油嘅。咁個葉咧就佢攞嚟洗腳啦、皮膚病啊嗰啲咧都可以用嘅。咁都繼續啦。咁都係講緊一樣嘢。未來我而家希望一樣嘢做到嘅咧，或者大家都希望支持下我啦嚇。咁希望做到嘅咧，我要搞一個叫做健康體驗中心，俾更多人咧通過一個我哋嘅地方咧，係令到更多嘅人咧去體驗到健康、修復，甚至乎放鬆、療愈。你嚟完玩完一次之後咧，你嗰晚一定好好瞓嘅。甚至因為我哋嘅創造一個能量空間，令我大家嘅體驗嘅過程裏邊咧，都係滿載如歸咁樣翻去。咁我希望係咁創造一個咁嘅中心出嚟啦。但係錢啊嘛，需要錢，係啦，我需要錢。咁正因為咁咧，有難度嘅。咁睇個天咯。咁我都發咗個念啦，希望我嘅高靈啦，我嘅指導靈們啦，甚至我家人親人們啦，我宿星嘅家人啦，都能夠幫我搵啲錢，係咪先？我哋唔係點搞咧，係咪先？土星嘅課程都要錢去 support 做宣傳啊嘛，係咪？正因為咁咧，佢好需要大家嘅一啲資金嘅支持啦。咁會唔會由零開始咧？再睇咯呢件事。繼續有個師奶好反大反應，唔好影佢，唔好影佢，你影我唔到，你影我唔到。OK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咁就係啦，資金。咁我而家就係都係不斷希望啲資金嚟到啦。咁我自己問過阿卡西就，咦，7月份可能夠力啊，7月份就有資金到啦，8月份就可以揾地方噶啦咁樣。咁希望呢件事件係落實到啦，大家都同土星一齊去鼓勵做呢件事。咁因為我哋即係好清楚知道我自己係嚟呢度做乜嘢，點嚟喺邊度嚟都見到晒啦。因為我要圓滿自己，正要圓滿自己咧，就必須喺呢條路上咧去確認知道。哎呀，執翻張香囊添，樟樹葉，好香。樟樹葉，你大家捻爛佢就得噶啦，捻爛佢。咁啲點解成地都係咧？好似啲馬騮會食啲嘢，會食噶。咁會整斷晒啲樹枝跌晒落嚟，哇，好香嗰隻。係啦，咁希望如果有機會搞成呢間咁嘅中心，唔好好似呢個光明行子咁樣咯，搞咗唔夠半年就玩完啦。咁即係以正路咯，即係一定要正面同埋有帶住愛去實行呢件事，咁先玩得長久啦。希望我都會將我自己嘅嘢交託俾其他人去接棒，咁希望係咁，咁分享下呢啲啦。咁另外就
近期有一件好神奇嘅事，神奇嘅事就係有個朋友，當時期我哋大家一齊都傾下偈，咁啊發現有啲嘢要同我講，佢話 channeling，咁啊邊個就唔講啦，咁啊我聽佢講個信息咁樣，佢話你有個任務都唔係任務嚟嘅，或者其實都係好事，咁啊你要揾翻你個家人。你要通過你個畫展揾翻你個家人，通過你個畫展咧，要喺不同嘅地方咧，吸引到一啲可以令到你走出去，或者係幫到你實現一件大事嘅家人，或者係伯樂，或者係一啲能夠成就到我未來要做一件大事嘅人啦，原來佢仲講到明係一個鬼佬，一隻鬼佬，咁啊鬼佬要引導我去做嘢，咁啊以後你吉佢，哎呀，呢仲係新鮮嘅噃，有啲青吉，好玩。咁啊呢一樖咧就係呢一樖咧就好正。呢樖好香嘅，其實如果煮咖喱你一流，咁啊點解煮咖喱一流咧？佢個香味咧係冇得頂，咁呢個係馬來西亞同埋泰國都有嘅。哇！呢隻檸檬葉咧簡直係冇得頂啊，簡直係冇得頂。咁呢樖係檸檬嚟嘅，正話跌嗰個咧就係佢嚟嘅。咁呢個幾有趣喎，跌咗幾個檸檬，睇下仲有冇檸檬啊喂！嗱，呢棵檸檬樹有冇果實咧？跌咗個落嚟，應該有啦，其他都有冇先？係有嘅，好矮啊，係有嘅，咪打風吹到矮啊！哦，有啊有，不過好少，好得意。好，唔好理佢啦。跌咗一粒多多。咁係啦，咁就係我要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仲要指明去邊度？揾翻你個家人，而你個家人咧就會輔助你去完成呢件事件。咁呢個就得意啦。咁啊，仲要指定係邊個國家、邊個位置。咁組織完你個團隊之後，跟住你要去一個古老之地，去尋找翻一件失落咗嘅轟天動地嘅事件。當然我呢啲所有都唔講得俾大家聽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啲係唔可以透露太多呢啲秘密。咁啊，所以我都自己都喺度糾結中。點解咧？就有啲咁嘅嘢，好大鑊喎！因為有啲咁嘅嘢，咁我應該點做啊？咁我應該點樣去面對啲問題、處理啲問題啊？咁好啦，咁啊跟住又要去一個離開香港，去一個國家咁樣。要磅水嘅喎，但係都冇錢係嘛，又唔係好多錢，咁我去完之後翻嚟咁點咧咁樣？去係冇問題啊，翻嚟咧，翻嚟都要食飯噶嘛，係咪先？咁而家香港做緊嘅嘢，咁都要做噶咁樣，諸如此類啦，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啦咁樣。咁所以而家咪做畫展咯，做緊啲畫啦嚇，咁希望喺畫裏邊又做到一啲宣傳啦咁樣。聽到呢啲番說話，有驚亦有喜，係啦。咁驚嘅地方就係話，哇，咁大件事，咁我要幾多資源嚟去 support 我呢個部分咧，呢個使命咧，咁樣。跟住呢個係同埋我點樣嗱，我啲英文又屎到
淨係識得 A B C D E 係嘛？咁點同佢溝通咧？都要多小事啊，呢個都小事啊，只要去到我都識噶啦啊！我相信我哋係冇問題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人海茫茫中，我點樣去通過叫我通過啲畫啊做畫展，咁你就會遇到噶啦咁樣。咁前邊最尖個山叫做針草帽啊，針山所以就即係大家都同我分擔下，唔該。前面馬鞍山啊，見到啊，大家係啦。咁都同我分擔下啦。咁呢件事件點樣先能夠做到咧？係嘛？如果係嘅，咁我應該係個天會為我安排先啱嘅喎，係嘛？呢啲唔係人類一般人能夠可以完成得到嘅嘢，咁呢個使命都好大。係㗎，我覺得係咯。咁最基本，所以就近期遇到嘅事就好古怪，我只係用古怪嚟形容，好古怪，好多唔同嘅令草精可能要離開一段時間咋，隻蟬好勁啊，好響啊蟬，阿蟬你喺邊啊？蟬啊，做乜你又收聲啊？阿蟬啊，蟬。佢真係好響啊！你睇唔到，算得。咁正因為如此咧，咁呢輪都喺度暫時放低先。咁鬧得好得意啫。嗱，個朋友同我傾咗呢壇嘢之後咧，咁跟住我遇到個朋友就係做嗰個就係光療嗰個眼鏡啦，好靚喎呢科嘅，睇下。好靚，係啦，咁光療嘅眼鏡啦，咁又遇到其他啲好得意嘅嘢啦，有趣嘅，好似係 support 緊我去支持我去做呢件事。副眼鏡咧係令我個三眼咧即係睇嘢更清晰嘅，兼且咧我個耳朵嘅敏銳度高咗啦，個鼻哥又可以聞到一啲多咗嘅嘢啦，係嘛，好似真係要開通咗我其他嘅一啲五感嘅部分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係有呢個過程咧。咁呢個部機咧，亦都可能係我哋人類嘅一個打開我哋人類嘅一個缺口。而呢個缺口咧，我哋正係俾人封住咗嘅。咁按照我所理解嘅一啲書籍或者一啲爆料人都唔係書籍嚟嘅，佢係喺一個古代遺址裏邊咧揾翻出嚟咧，我哋人類係俾人哋即係攞走又好，或者叫做落咗個鎖，我哋叫做咩啊？人類鎖都好啦，就喺我哋嘅腳腕啦，兩隻腳腕啦，兩個手腕啦，喺我哋嘅心口同埋背脊啦，以及我哋嘅大腦，主要係大腦被蒙住咗，係有好多嘢咧，我哋係冇辦法開啟啦。冇辦法令到我哋自己本身嗰個能力係啟動。咁因為我哋本身有100個 DNA 裏邊咧，好多科學家認為有90% DNA 都冇 Q 用嘅。咁你有乜可能啊，大佬？呢個話我哋嘅偉大嘅存在體，有乜可能啊？90% 嘅 DNA 都用唔到咧？咁呢個係咪好搞笑咧？搞笑到唔知點講啦！呢棵又冇得意啊！上面紅色、紅色、紅色、紅色，上面個頂牙咧好多都係亂，睇下幾靚。好有趣。十字星花。咁
繼續我哋咁部機咧，如果大家有機會試聽到草星咁講咧，想試咧係得嘅。咁我要安排時間，但係要俾錢，係啦。咁因為部機唔係我嚇，咁效果係我覺得顯著嘅。咁有啲人就話見到佢嘅前世今生啦，有啲人就見到佢個原來我幾時死，我要做啲乜嘢，我自己話我自己設計咗一條路係點行嘅，等等啦嚇。咁所以就每個人睇到都唔同，每個人經驗到都唔同。咁正因為咁咧，呢部機可能就係話我哋打開人類嘅缺口，打開正話我所講，我哋叫避風人喺我哋身體裏邊嘅東西，開啟呢條 key。開咗呢條 key 之後咧，我哋會唔會係睇到更多嘢咧，或者叫感知到咁多嘢咧，察覺到咁多嘢咧？我哋嗰個敏銳度啦、觀察度啦、悟性啦，係咪會高咗咧？喺我而家用緊咁多次嚟講咧，我相信係得嘅，因為佢嗰個模式係比較合乎一個神經學咁樣講啦。我又唔可以武斷話係神經學嘅，咁因為我又唔係呢方面嘅專家，我只能話俾你聽，佢合乎我哋嘅神經元嘅一個模式，一個運作模式，應該咁講，運作模式。咁我哋嘅神經元係需要震動，我哋嘅神經元咧係需要不斷去喐動啦，去同我哋嘅特追不斷去傳遞信息啦，去產生一個互動關係啦。當中裏邊我哋又需要一啲嘅充滿嘅電流啦，去令到我哋嘅身體細胞各方面咧，通過我哋嘅神經元啦，去到我哋嘅脊椎手各方面嘅地方咧，都會有一個可以互動修復嘅功能。咁我相信係冇問題嘅。咁因為呢樣嘢咧係需要時間去認證，但係佢已經出咗嚟咧，已經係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已經10年。佢話用咗10年。咁佢話個嘅案例都唔少嘅，案例都唔少嘅。咁我啱啱知啊，咁有時係時候就會知啦嚇，你知唔係時候你俾你遇上你都唔知咩。咁而家我遇上啦，咁應該係時候要啟動啦，有啲嘢要咁好係咪好有趣？咁所以我會覺得一樣嘢，呢啲就係或者就係要開始要運行，或者叫集體意識，開始係提升我哋去走向一個更高維度嘅開始咯。咁我唔知道聽到草星呢番說話嘅時間，你係咪一個更高嘅維度者，或者叫做認知維度，知道自己係一個嚟經驗嘅星際種子，定係話你係一個打遊戲機裏邊嘅其中一個 NPC 咧，即係閒置角色咧？我唔知道。咁今朝又好有趣，有啲人連自己喺邊個維度都搞唔清，甚至乎咧，佢一味話有啲人咧就人會走咗跌咗落去1維同埋2維咁樣。算啦，我都無語置評，都唔想講啦。咁人選擇佢自己嘅一個認知嘅方式，呢個係個人選擇咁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佢自己嘅經驗，佢自己嘅使命，佢自己唔知道，佢點解嚟呢度都未話搞清，佢自己點解會成為現在喺呢個時間線上嘅存在見證者，佢都未搞清。咁呢個我就唔去評論人哋嘅嘢啦，好冇？咁正因為咁咧，更加奇怪嘅就係有啲嘢即將會發生喺草星身上，我相信會係咯。咁幾時唔知道，我會同大家交代。咁更有趣嘅話咧，多啲點讚啦、關注啦、分享草星嘅嘢啦，好啊？係啦，咁多謝晒大家，今日好無聊，睇住我行山嘅畫面，去聽我9噏24啊！多謝你先。